好，今日咧就講下點樣整藍莓果醬。咁藍莓果醬先買翻嚟啦，一盒咧就夠整一罌果醬噶啦，就攞落去洗啦，要浸一浸佢啦，等到佢表面嘅防腐劑咧去除咗，跟住咧就可以加少少水，差唔多2-3匙羹左右，即係平時食飯嗰啲湯匙啦，2-3匙羹左右就得噶啦。咁令到佢咧，即係煮嘅時候咧，就容易啲，唔會咁容易燶咯。跟住我就會加半粒嘅檸檬，咁啊比較酸啲嘅。跟住咧就煮啦，一路煮佢嘅時候咧，你會見到啲顏色咧就開始變紅啦。咁咧都係因為藍莓嗰個皮表面嘅顏色咧滲咗落去啲水度，跟住你就會咧見到佢一路煮嘅時候就會有呢啲白色嘅泡泡㗎。煮到差唔多啦，你見到咧啲汁咧開始深色咯喎，仲有泡泡喺度嘅時候，或者係之後啦都得嘅，冇乜所謂嘅，就加麥芽糖落去。麥芽糖咧主要就係令到佢嗰個果醬咧凝結啲啦，同埋咧可以均勻翻頭先擺落去嘅檸檬汁嗰個酸味嘅。咁因為頭先我咧落嗰個檸檬汁半個檸檬都比較多啲，比較酸，所以我加完麥芽糖之後咧，又再加咗啲砂糖嘅。其實呢啲加唔加都冇乜所謂嘅，都係睇你個人嘅喜好嘅啫。跟住你會睇到去到最後啦，佢啲白色泡泡啊或者紅色泡泡咧冇晒㗎啦。就變咗咁樣令面嘅，就已經去到醬咁樣嘅階段咧，就可以熄火，擺落去個罌度，就完成咗自家製嘅藍莓醬啦。